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你最近有冇發現你食嘢嘅時候好似個牙骹有啲唔舒服？有冇試過我哋擘大口嘅時候覺得個口好似唔係擘得好大？或者我哋打喊路嘅時候發覺呢度好似有啲咔咔，耳仔前面有啲咔咔聲嘅聲音？嗱，呢啲咧問題全部都係我哋叫顳顎關節嘅障礙症，亦即係我哋講牙骹關節痛嘅問題。今日咧就等呢條影片，等我哋同你快速認識下，如果有牙骹關節痛嘅話，我哋常見有7個症狀嘅。嗱，我哋講緊第一個症狀咧就係講緊我哋牙骹關節咧開口嘅時候咧，正常我哋要開到3隻手指，即係話我哋將3個波子骨擺埋一齊，我哋開口嘅時候咧，我哋應該係可以足夠擺到3隻手指落去嘅。咁但係如果你開口淨係開到2隻手指，甚至少過2隻嘅話咧，某程度就係講緊你個牙骹關節嘅活動能力咧受到出現限制。牙骹痛咧第二個症狀咧就係開口嘅時候咧會覺得有啲咔咔聲嘅出現，有啲人咧會單邊有咔咔聲，有啲人咧會兩邊都有咔咔聲。某程度呢個現象可能牙骹關節嘅關節盤咧，關節同關節之間嘅軟骨咧，我哋出現移位嘅狀況或者錯位啦。咁所以咧，或者我哋成個牙骹關節嗰個活動，我哋叫 biomechanics 成個活動機制咧，唔係一個最理想嘅狀態。咁所以咧就會出現咗我哋講緊咔咔聲嘅出現，雖然唔一定會痛啊，但係某程度呢個都係身體話俾你聽個牙骹關節開始有錯位嘅情況出現啦。第3個症狀咧就係講緊我哋食嘢嘅時候啊，例如我哋食啲比較韌嘅嘢，例如漢堡包啦、食牛肉啦，或者我開口擘大少少食蘋果嘅時候咧，食多嘅時候咧開始會覺得塊面咧有啲酸酸軟軟啦，個牙骹又有啲酸酸軟軟，甚至咧有時都幾影響食嘢，我哋叫影響食慾。某程度咧就係講緊我哋開始身體同你講，我哋牙骹關節附近嘅肌肉咧開始我哋叫過度收縮，或者我哋叫過度用力啊。某程度佢哋已經有啲發炎嘅狀況出現，咁所以呢個問題就會導致食嘢嘅時候咧會唔舒服。第4個症狀啊就係講緊我哋瞓醒嘅時候咧會覺得個牙骹咧好緊，好似咧開口有啲困難咁樣。呢個係講緊瞓醒嘅時候。嗱，某程度咧呢啲症狀就係講緊好多時夜晚咧，我哋好多人夜晚有磨牙嘅情況出現啦。或者夜晚瞓覺嘅時候咧，我哋有少少咬緊牙關，導致咧我哋牙骹關節附近嘅肌肉咧夜晚都長期收縮用緊力，或者有時我哋講緊有啲病人咧個牙骹關節有啲發炎嘅狀況出現嘅話，都會出現咧瞓醒嘅時候咧比較緊嘅情況出現。嗱，第5個症狀咧就係講緊我哋塊面部照鏡嘅時候會覺得我哋一邊面咧好似比較脹啲啦，或者我哋講緊呢塊面好似唔係好平衡嘅。某程度就係講緊頭先我哋講緊啲肌肉咧開始過度用力嘅時候咧會比較腫脹啦，某程度會導致一邊面比較腫，甚至照鏡嘅時候咧會覺得我哋塊面咧個下巴咧我哋少少歪埋一邊嘅。嗱，牙骹痛第6個症狀咧好多時除咗牙骹痛之外咧，亦都會出現有耳鳴啦，我哋講緊有頭痛啦，甚至咧我哋有頸痛嘅出現。因為好多時牙骹痛嘅問題咧，我哋身體咧會開始有代償嘅情況出現，即係話我哋同時間頸部嘅肌肉咧會尤其收縮，尤其我呢條肌肉我哋叫胸鎖乳突肌，甚至有條肌肉我哋叫斜角肌，我哋喺側頸肌肉嘅位置。咁所以咧，我哋除咗牙骹痛之外咧，我哋好多時亦都會出現有耳仔啦、唔舒服啦，甚至喺個額頭上面啲位置咧，我哋叫成個側邊咧都有啲唔舒服嘅狀況。呢啲咧都係牙骹痛嘅症狀嚟嘅。第7個症狀就係講緊我哋開口嘅時候咧，除咗開唔大之外咧，開口個下巴咧會歪埋一邊嘅。如果咧假設以我作為例子咧，我右手邊個牙骹相對上活動咧冇咁暢順，所以我開口嘅時候，某程度照鏡嘅時候會發覺有一邊下骹咧，我會歪咗向我嘅左手邊呢個位置。咁呢個講緊我哋牙骹關節嘅活動功能咧唔係好暢順。我哋講緊如果你照鏡發覺我哋有以上嘅症狀，再加上你照鏡咧個牙骹方面有一開口嘅時候下巴歪埋一邊嘅話，某程度都反映緊你牙骹咧係出現咗問題嘅。嗱，咁所以我哋所講啦，我哋以上咧就講咗7個症狀有關於牙骹關節痛會出現嘅症狀。咁睇下你頭先你7個上邊中咗幾多個症狀。我哋作為物理治療師，我哋會幫大家處理牙骹關節附近肌肉腫脹嘅問題咧。呢個第一，我哋一定要幫大家處理。同時間我哋要幫大家處理我哋講緊牙骹關節成個活動嘅機制能力。我哋希望幫佢回復翻我哋正常應該有嘅活動幅度啦，同埋我哋活動嘅機制。第3啦，就係話當如果你牙骹出現咗開合唔係好暢順，即係話開合開唔大嘅時候咧，我哋物理治療師亦都要幫你解決開口擘唔大嘅問題。咁所以基本上我哋會由肌肉方面啦、關節方面去幫你處理。同時間如果有頸痛嘅問題嘅話，因為由於牙骹肌肉長期用力而代償令到頸部肌肉有問題嘅話，咁我哋喺治療裏邊，我哋亦都會同時幫你處理嘅。咁如果咧你頭先咧就睇到以上有7個症狀啦，咁你係不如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你有邊幾個症狀。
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歡迎喺下邊留言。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歡迎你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